Hello YouTube，我係 Carson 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IG post 自動生成系統。如果你一個 IG page owner 成日都要做一啲好繁複嘅設計過程咧，咁呢一個系統就啱晒你啦。咁我哋望一望一啲例子，到底呢一個系統可以做啲咩嘢出嚟先啦。咁第一個 page 咧就係要睇 OpenUp HK 啦。咁你會見到佢哋嘅設計咧，其實全部都好繁複嘅。個背景就係灰色，咁然之後個主題就喺上面啦，中間有啲公仔啦，咁然之後下面咧就係有佢哋公司嘅 title 嘅。咁我哋又望下另外一個 page 啦，就叫做 CyberHK。咁佢哋又係一樣啦，背景有佢哋自己嘅 template 啦，主題就喺上面，中間就係有佢哋嘅 mascot，咁然之後下面就係佢哋嘅 logo 嘅。咁我哋今日咧會幫 CyberHK 就去整呢一個自動化系統啦，因為佢哋以前每次出 post 都要去揾人手去 design 嗰啲 mascot， 咁然之後每一個 post 咧都要用差唔多成750蚊，同埋2至3個鐘頭就去做 research 同埋寫 post 嘅。咁所以由於成本好大嘅關係咧，佢哋亦都係非牟利機構啦，咁所以就令到佢哋出 post 有啲困難。咁我哋今日就會幫呢一個 page 做一個自動生成系統啦。咁做之前咧，我哋就先了解一下我哋做嘅系統到底要有啲咩要求先啦。咁首先個要求就係星期1至6都要出一個 post， 每次出 post 之前咧都要做資料搜集啦，咁然之後先至可以寫 IG 嘅 description。寫完 IG description 之後就會去設計佢哋個 IG post 啦，嗰個 post 就一定要跟翻佢哋嘅設計規範啦，就係你見到同一樣嘅背景啊，要用翻佢哋公司嘅 mascot 啊等等嘅。然之後個 AI 生成咗個 IG post 同埋 IG description 就要做翻一個人手確認啦。然之後最後就要記錄翻去 Google Sheet 同埋自動 upload 去 Instagram。咁我建議大家咧，如果想自己整一個 N8N 嘅自動化流程，最好就係做翻一個簡單嘅 wireframe 先。咁我呢度就幫 CyberHK 就做咗一個簡單嘅 wireframe 啦。咁個 tips 咧就係你平時人手點樣出 post 咧，咁你個自動化流程其實都會係同你人手工作差唔多嘅。咁好啦，我哋第一步咧就係要首先知道今日係星期幾啦。因為我哋星期1至6先出 post 啊嘛，咁第二樣嘢咧，我哋就要為嗰一日揾主題啦。咁 CyberHK 咧，佢哋嘅工作方式咧就係每逢星期1咧就會 target 一啲中學嘅學生啦，星期2就會 target 一啲大學嘅學生啦，咁然之後星期3咧就係會 target 一啲畢咗業嘅學生，如此類推嘅。咁即係基本上唔同嘅年齡層就係 for 每一日唔同嘅 post 啦。咁然之後，所以我哋要知道星期幾，咁然之後我哋就要為嗰一日揾內容啦。咁然之後我哋知道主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為呢個主題做 research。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去寫 IG description 嘅啦。寫完 IG description 之後咧，我哋就要準備 post 嘅材料啦。首先我哋要知道今日要用啲咩背景啦，我哋要準備個標題啦，同埋我哋要準備個吉祥物嘅。即係你可以呢度睇到，就係上面有個標題，中間有個吉祥物，咁然之後個背景啦。咁當呢3樣嘢準備好之後咧，我哋就會將成個 post 整出嚟，最後就會 send 去俾客戶嘅 email。去做驗證，咁然之後就再 upload 去 Instagram 同 Google Sheet 嘅啦。好啦，呢度簡單嘅介紹同埋背景，大家依家都清楚啦。咁我哋依家可以開始做呢嚿嘢出嚟咯喎。好啦，咁我哋依家就嚟到 N8N 啦。咁我會逐步咁樣解釋咧，到底成個系統咧就係點樣運作嘅。咁首先我哋一開始就係佢每一日上出一篇內容啊嘛，星期1至6。咁然之後每個星期1至6咧都會出一個唔同類型嘅主題啦，就 target 唔同種類嘅 demographic 啦。咁所以我哋一開始咧就係每一日朝頭早9點咧，呢一個系統就會 run 一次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利用呢個 JavaScript 就去得取到底今日係星期幾啦。你可以見到 Day of the Week 係 Tuesday 啦，今日係星期2啦。咁咧唔識 coding 嘅朋友係完全唔使擔心嘅。呢一個咧係用 ChatGPT 佢自己 code 出嚟嘅。你只要同佢講話，你依家係 N8N 做緊一個 workflow 啦。咁然之後你想整一個 note， 即係呢一粒嘢就叫 note 啦。就想整一個 JavaScript 嘅 note， 就可以知道今日係星期幾。咁佢就會幫你 code 出嚟，你 paste 上去就 OK 㗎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知道今日星期幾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有個分類器啦。咁如果今日係星期日嘅話咧，咁我哋呢個系統就乜都唔會做㗎啦，就會停咗㗎啦。咁因為我哋星期1至6需要出 post 啊嘛，咁星期日係唔需要嘅。今日星期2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繼續啦。咁然之後咧，呢一度咧就會用 ChatGPT 嚟做一個 AI agent 嘅主體啦。咁呢一個就係一個 AI agent 啦。咁然之後佢個大腦咧就係經過一個平台叫 OpenRouter 啦。咁如果你上網寫 OpenRouter，咁第一個就會係佢㗎啦。咁你只要喺度開一個 account，俾錢攞個 API key 咧就可以用㗎啦。
咁點解要用呢一個平台咧？就係因為佢呢個平台係綜合晒所有嘅 LLM model 啦。咁我哋唔需要話，如果我哋想用 Claude 又要喺 Claude 度俾錢；如果我哋用 ChatGPT 又要 ChatGPT 度俾錢；Gemini 要用 Gemini 嗰度俾錢，咁你就會好麻煩嘅。咁然之後呢一個平台咧就係你可以見到啦，可以用好多個唔同嘅 LLM 啦。嗱，呢個 ChatGPT 啦，咁跟住上面咧就會有 Gemini 啦。咁然之後有 DeepSeek 啦等等嘅，咁全部都可以用嘅。咁我哋呢一個 AI agent 就會用到 ChatGPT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個 tools 咧，呢個 AI agent 嘅 tools 咧，我哋就俾咗 Google Sheet 佢啦。咁然之後 Google Sheet 入邊咧，我哋就係會記錄住所有以前出過嘅 post，咁佢就唔會重複內容啦。咁好啦，咁我哋望下入邊啦。咁我哋就有一個 system prompt 啦，同埋一個 user prompt 嘅。咁基本上咧，一個 system prompt 咧，就係你要同 ChatGPT 講到底你係一個乜嘢嘅角色啦，你想佢做啲乜嘢嘅工作啦，咁你就要俾好多背景佢嘅。咁然之後 user prompt 咧，你就係要俾一啲現階段嘅資料佢，即係一啲 variable。咁你就喺 user prompt 嗰度咧就寫出嚟啦。咁但係如果一啲 fix 死咗嘅 information 嘅話咧，即係例如佢嘅角色啊，你要 generate 啲乜嘢出嚟啊？咁嘅話咧，咁好啦，咁下一步咧，我哋而家 generate 咗10個唔同嘅 topic 啦。咁你呢度見到有10個唔同嘅 topic 啦。咁然之後我話星期一就係 target 中學生，星期二就係 target 大學生啊嘛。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嘅 audience 係 target 大學生啦。咁然之後有10個唔同嘅 topic 啦。咁呢10個唔同嘅 topic 咧，我哋就會去俾另外一個 AI 就去做評判啦。咁呢度我哋就會用 Claude 啦，咁呢度轉翻 Claude，用 Sonnet 4.5啦，咁然之後你就 run 一次，咁然之後就 output 咗，OK，而家今日個 AI 覺得個主題係用 AI 寫功課好內疚嘅。咁而家大家都知道啦，其實好多大學生都係用 AI 寫功課啊嘛，呢一個話唔定係一個好貼切嘅問題。咁跟住呢個 AI 就揀咗呢樣嘢啦。咁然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啦。我哋而家揾咗個主題啦，我哋就要為個主題去做一個資料搜集啦。咁所以我哋呢度就會用 Perplexity 就去做資料搜集啦。咁 Perplexity 呢一度咧就會 generate 10個唔同嘅研究，就係 based on 用 AI 做功課啦。咁然之後最後我哋就會交翻俾 ChatGPT，咁然之後就叫佢寫翻一個 IG description 嘅啦。咁你呢度就見到當功課逼近截止日期時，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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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咁 OK 啦，我哋而家就寫咗 IG description 啦，揀咗個主題啦。咁我哋依家就要整 post 啦。咁整 post 咧，整中文 post 咧，其實有好多好拗教嘅問題嘅。咁如果你要佢直接寫中文咧，喺個 post 嗰度咧，而家嘅 AI 係做得唔好嘅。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啦。如果你乜都唔做嘅話咧，想 AI 直接整中文字嘅話咧，尤其是廣東話咧，咁嘅話你會見到係好容易畸形嘅，見唔見到係好容易畸形嘅？咁呢啲都唔知乜嘢字嚟嘅。所以咧，我哋解決嘅方法咧，就係我哋要首先整咗一個中文字嘅相，咁就叫佢複製嗰張相就算啦，就唔好叫佢自己整一個中文字。咁所以咧，我哋首先要準備3樣嘢啦，整一個 IG post。咁首先就係我哋要準備個標題啦 ，which is 我啱啱講嘅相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中間個 mascot 啦，然之後最後就係個背景嘅。咁我哋就望一望咯喎。咁我呢度就整咗一個 AI agent 啦，就係叫佢 output 翻就咁個 title 係啲乜嘢。咁我哋就係今日個主題就係用 AI 寫功課好內疚啊嘛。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叫佢用 JavaScript 咧去整一個 SVG 嘅 file，將個文字咧就變成一張相嘅。咁然之後咧，我哋下一步咧，就係會將個 SVG file 變成一個 PNG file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用到一個 platform 叫 Cloud Convert 啦。咁呢個平台係免費嘅，咁你只要去佢個網站申請個 API account，咁然之後再 connect 翻落去 Embedding 咧就可以用噶啦。咁然之後你就會見到整咗張相啦，就叫用 AI 寫功課好內疚啦。第二步啦，就係我哋要去整中間個 mascot 啦。咁中間個 mascot 咧，就要準備2樣嘢啦。首先今日我哋會用到啲乜嘢嘅公仔啦。咁平台咧就有指令，就係話星期一咧就會用例如個心心公仔同埋個薯仔公仔啦。第二星期二咧就會用薯仔公仔同埋貓貓公仔喎。咁如此類推啦。咁所以咧，我哋下面呢一度咧
會叫佢識別到底今日係星期幾啦。咁我哋今日係星期二啊嘛，咁你就會見到綠色呢條線就下載咗2張有關薯仔公仔同貓貓公仔嘅 3D model 啦。咁呢啲係佢哋以前自己人手畫嘅公仔嚟嘅。咁我哋就要俾 AI 知道，俾佢 reference 翻到底佢生成出嚟嘅公仔係咩樣咯。咁然之後咧，好啦，到上面啦，而家要寫翻一個 prompt 咧，就係同翻個 image generation 嘅 AI 咧，就同佢講翻到底你想個公仔係做緊啲咩嘅動作啊等等啊嘛。咁我哋今日咧嘅主題就係用 AI 做功課好內疚啊嘛。咁我哋就要生成翻一啲有關 AI 做功課嘅公仔啦。依家咧就有個 prompt 啦，有嗰2張相啦。咁我哋依家就已經係有齊晒所有資料㗎啦。我哋就會俾 ChatGPT 咧嘅 Image 1.5嘅 model 咧，就去整張相出嚟啦。咁呢一度咧，你哋就要自己去 OpenAI 嗰度咧，就讀佢哋嗰個 document 啦。咁然之後就慢慢塞翻所有資料入去咧，咁就 OK 㗎啦。咁然之後咧，佢 generate 完張相之後咧，佢哋就會俾一個 Base64 嘅亂碼你啦。咁然之後你就要用一個 convert to file 嘅一個 node 咧，就去將呢堆亂碼咧就變成一張相啦。咁你可以見到而家個貓貓就用咗 AI 做功課，好唔開心啦。咁然之後薯仔頭就想安慰佢啦。咁 OK 啦，咁我哋而家有張相啦，我哋有個主題啦。咁然之後最後我哋就要揀背景咯喎。咁背景咧，佢哋又係 set 死咗啦。以前有啲乜嘢背景，佢哋就會用翻啲乜嘢背景啦。咁你會見到有啲紫色嘅背景啊，有啲淺色啲嘅背景啊等等嘅。咁星期二我哋就會用到呢一個背景啦。咁 OK，咁我哋而家有晒背景，有埋貓貓，同埋有埋個主題啦。咁我哋依家就將佢 merge 晒所有嘅 document 去晒一個 node 嗰度啦。呢度咧就有齊晒3個唔同嘅 document， 就去俾多一次ChatGPT 咧，就叫佢幫你合拼晒所有嘅 material 咧，變成一個 post 㗎啦。咁呢一度咧就有個技巧嘅，就叫即係都要提翻啦。呢個系統最難嘅一樣嘢咧，就係要去生成中文字啦。呢度叫佢合拼做成個 post 嗰陣時咧，你必須要同佢講話，你而家係要 copy and paste 主題嗰張相，唔好自己生成一個中文字出嚟。咁然之後佢就會 generate 一個亂碼啦。咁然之後我哋就用翻另外一個 node 就係 Base64 to file 啦，就會整好咗呢一個 post 㗎啦。咁好啦，整好完呢一個 post 之後咧，我哋就會自動 send 個 email。咁我哋會 send 翻個 email 俾負責人啦。咁然之後，如果我喺個 email 嗰度撳 approve 咧，咁個系統咧就會識別到底 OK 佢到底有冇 approve 到啦。如果有 approve 到咧，就會去 true 啦。咁我哋就會自動 upload 去我哋嘅 Google Docs。咁但係如果你唔 approve 嘅，個系統就會乜都唔做㗎啦。係最後咧就自動 post 埋落去個 Instagram 嗰度㗎啦。好啦，咁今日分享呢一套系統咧就差唔多啦。咁我會將呢套系統咧就變成一個 template，然後我會放喺 YouTube 個 description 入邊咧，你哋自己可以 download 落嚟玩嘅。咁同時間我亦都會俾埋所有嘅 prompt 嘅 template，大家可以容易啲將呢一套系統咧變成一個自己適合自己嘅一個系統啦。咁因為由於我哋影片入邊咧，我哋係主要幫 Cyber 去做呢一個系統嘅，咁所以入邊嗰啲 prompt 咧就未必會 applicable for 大家嘅情況啦。咁如果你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就歡迎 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希望你可以留言同我講你下一次想睇到啲乜嘢嘅主題，乜嘢嘅系統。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